呢個咧雅居樂菜立106平方嘅3房2個廁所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望出嚟咧，呢邊叫做金梅龍花園啦。下邊咧就有間學校啦，對面咧就柏利山，再前邊咧下邊呢邊咧就係明龍別墅啦。咁嚟睇翻咧室內呢邊個廳，可能會廳咧通常會積都好乾淨。咁呢邊咧呢邊咧就飯廳。咁我哋睇下，跟住門口呢邊咧就係廚房。廚房對出咧就係嗰個生活陽台啦，可以擺洗衣機啊、晾衫啊。咁我哋行翻出嚟啦，跟呢邊咧就睇翻房。呢邊咧有一個客房，喺採光好好嘅，可以擺個衣櫃啦。咁呢邊咧就另一個，呢邊咧就主人房。因為佢樓層夠高咧，見到出邊咧採光好好。咁我哋見翻睇翻呢邊咧。呢邊咧就係廁所，通常乾濕分離啦，有齊啲設施㗎啦。